今晚嘅係糖醋排骨啦。今晚因為屋企冇咗春沙人，啲粉又冇作，又冇屈我話打包㗎嚇，自己煮得好好味，我都未肯食啊！打包出邊啲嘢真係冇我煮咗咁好食㗎，真係㗎。不過都唔係全部唔好食嘅，有啲咯。所以我食嘢好嘴挑㗎，有啲冇我整到咁好食，真係㗎。好似今日飲茶嗰個鵝腳翼咪好正咯，喺嗰度整鵝腳翼。我整鵝腳翼冇佢咁正。其他餸啊，我都整得好好味嘅。有多少愛可以重來？有多少人值得等待？當愛情已經長天傷害，是否還有勇氣去愛？